大家好，又係我揸住啊！嗱，呢台車呢係車主反映經常停咗一晚，跟住就地下撈咗一灘油，佢實在頂唔順啦，開咗台車過嚟叫我哋檢查下究竟係邊度漏油。嗱，我哋而家睇外觀呢就冇到處都係油漬，咁我哋而家未確定係邊度漏油喎，咁我哋而家炒過去睇睇係邊度漏油嘅啫。哇！呢度打埋咁多膠喺度，我真係諗唔明上一次整呢台車嘅兄弟究竟喺度諗乜？大佬呢度識喐㗎，你咁樣做真係掩耳盜鈴嘅啫啊！嗱，因為呢條掛檔杆佢掛檔嗰時係識喐嘅，你打嗰啲密封膠喺個油封係冇用嘅。如果係有用嘅，人哋都唔使話設計個油封喺度啦。嗱，好似呢種現象。直接加唔個油封就可以解決啦，而且加唔個油封係非常之簡單嘅，一撬車就可以啦。咁而家個油封係裝開多啦，我哋上到位嘅。之前我哋上唔到位嘅，你就算打幾多膠上去，佢都係漏嘅。我而家上到位就一啲密封膠唔使打，佢都唔會漏嘅。